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個時候見到筆姐姐出現，係咪會覺得好鳩驚奇呢？不過睇完片要記撚住俾個 like 我喎，訂閱我頻道，多鳩啲留言幫我推下片㗎。啱啱谷草夜晚賽事，我自己都唔係好撚收貨嘅。我嘅4隻分享碼，始終得一隻，就係第7場嘅佳運發，臨場賠率狂搶錢。由10鳩幾倍變得嗰50幾蚊，條氣真係有啲唔撚順價啦，冇計啦，唯有下次再加油努力，同大家一齊去贏多啲啦。不過今次呢條片唔撚係同大家傾馬嘅，之不過瞓唔着，悶悶地，響度同大家吹水傾下偈，講下啲無撚聊嘢㗎啫，屬於風波裏的茶杯性質嘅。亦都可以當我閪痕發下噏風啦，你哋睇完可以一笑，亦都可以當我係白卡姐，唔知響度噏乜鳩嘅。話題就係關於男女對等觀點嘅，又同大家傾下先。某日我響街頭行街，身邊途人都好撚多嘅，好衰唔衰？突然間我感覺嗰閪好痕，大家應該都明白，皮膚痕癢真係好鳩難頂嘅。但係我又唔夠膽去搲，因為怕俾人望撚到，一定會覺得我身為女人，眾目睽睽之下做出呢啲動作，實會用武儀態，唔知醜，發閪姣呢啲目光啤鳩住我嘅，我唯有死忍爛忍，真係好撚辛苦㗎。好在之後見撚到有公廁，急急腳就衝入去，唔鳩你咁多，除低條褲，舒服一番。成個人鬆晒咯，好啦，講撚完我呢次嘅感受，又同大家傾下一件事件先。琴日響麵店食碗雲吞麵嘅時候，斜對面台有個男食客，樣鳩衰衰大約60幾歲嘅麻甩佬，呢條冚家產，佢老味嘅閪，一路食麵一路搲春袋，同場都有好多食客睇柒住㗎喎，但係個個都好似冇乜撚嘢。完全唔覺得佢肉鳩酸同難頂嘅感覺喎，真係奇撚怪啦。而呢條麻甩佬就當周圍嘅人透明咁，大無撚樣繼續一路食麵一路搲春袋，仲非常享受添。我當時就睇到好撚嘔心啦，真係好想即時拍台屌柒佢嘅。最尾我都忍撚住條氣，不過就冇鳩晒食肉啦，唯有即時埋單走人咯。好啦。同各位講完2個話題啦，重點嘅就係，你哋係咪覺得呢啲同一個動作嘅行為，如果發生響男人或者女人身上，你哋就會有唔撚同嘅觀點同角度思維反應呢？係咪女人響人面前就一鳩定抱住要有強烈嘅羞恥之心呢？男人響人面前就唔撚需要一定要有嘅呢？其實好簡單去講。一個女人響條好多人嘅街，閪痕去搲，俾人睇到就一定話係嚇死人，同好多陰謀論嘅恥笑。相反，一個男人響條好多人嘅街搲春袋，俾人睇到就好似好撚小事，好鳩平常，見怪不怪咁呢？我筆姐姐都係思想好開放嘅大媽嚟嘅，但係呢啲潛意識嘅目光思想觀念，男女係咪真係有對等呢？連我自己都唔撚係好明喎。好啦，筆姐姐又同各位傾完偈啦，可能大家都唔知我噏乜柒，得啖笑，不過唔緊要啦，記住睇完片要俾 like 我㗎喎。最後俾個 goodbye kiss 大家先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